日嚟係嚟 snowshoe 嘅。我哋入嚟呢度呢，其實喺 parking 隔離就已經有個 rental 嘅，咁佢有得租 ski 啦，有得租 snowshoes。咁你可以揀你想做嘅嘢啦，或者咩都唔租，就咁喺度行山都好靚嘅，同埋好平嘅。其實你租 ski 或者租 snowshoe 都係20幾蚊啫。咁佢應該冇限時間嘅，你總之佢5點鐘閂門，咁你1個鐘之前玩呢，咁就 OK 啦。因為 snowshoe 咧就係可以喺呢個 Black Trail 度做啦，咁所以就大家如果想 snowshoe 嘅話咧，就喺呢一度，然後就可以喺呢啲 trail 呢度開始。啲雪入晒落去鞋裏邊咯喎。係啊，有冇帶襪啊？